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嚟到城市大學，咁啊其實都見到有部分學生翻學嘅。我好記得咧就人民大道中嗰個罷課系列咧喺度啟動嘅。原因係點解咧？而家咧，我覺得即係用恍如隔世嚟形容咧，都唔算太誇張。我都未夠添。唔係啊嘛？晚晚都恍如隔世喎而家。因為今日禮拜五，我哋講緊中學生罷課係上個禮拜五嘅事啊嘛。你諗下呢個禮拜，大家經歷嗰個時間係好長，係啊，峰迴路轉，但係同時間又好短啊。咁啊，尋日咧就喺好多人喺特首辦圍住嘅時間咧，就11點半左右啦，就林鄭月娥同埋梁振英咧就出咗嚟開記者會。咁今日唔同報章咧都就住呢點咧就攞唔同嘅位嘅嚇。咁啊，其中一個位咧就係《東方日報》咧就話金晨最新圖片。咁如果你睇翻細字咧，幾有趣嘅。佢就話咧部分示威者唔滿意學聯嘅取態嘅，就有呢個講法嘅。咁啊，另外當然啦，你話呢一個大公報嘅話咧，佢就話我唔會辭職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大公報同文匯報嘅頭版新聞。咁咧就特首委派林鄭咧就會晤學聯，呢個咧就係即係文匯同埋大公嘅睇法。咁啊，《星島日報》雖然有個好大嘅廣告啦，但係佢都係話林鄭與學聯對話，就冇寫到梁振英嘅。啊嗱，呢個文匯報就話特首委派林喎，大公報係再硬啲，梁我唔會辭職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東方就講呢班人唔滿意學聯啦，全部 angle 唔一樣㗎。呢就係唔滿意學聯嗰班人啦，梁振英做主角啦，同埋林鄭做主角嘅嚇。好啦，你以為淨係得呢啲主角咩？唔係，蘋果話沈祖堯先係主角，因為琴日中大校長落咗去，明報咧兩個都係主角，就冇咁偏心，因為港大校長馬斐森都落咗去嘅，但係馬斐森喺香港係過客嚟嘅啫嘛，咁其實你都知明報想點㗎啦，咁啊經濟日報啦，咁呢啲即係比較和諧啲嘅中產報章。港府學聯齊識善意喎，佢下句先講香港政府，OK 嗱，免費報章點咧？講警察喎，咩草話夜未央，另外頭啲日報話警方勢強硬應對咁。嗱 AM730咧就講另一邊啦，就講小妹妹，咁你見到即係好多主角啊，究竟小妹妹下一代係主角啊，警方係主角啊？推撞示威者嘅人係主角啊，香港特區政府係主角啊，校長啊，兩個校長係主角啊，定係兩個校長其中一個係主角咧？定係其實唔關事咧？原來林鄭先係主角咧？定係其實講到尾都係梁振英係主角咧？即係你諗下今日拿起手，各取所需咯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 10份報紙。9個主角，真係唔好講笑。有一個有好 twins 嗰啲，唔到得含唔含咧？兩個校長定係分拆？10份報紙9個主角，咁啊，就係今日嘅特色啦，報紙簡直係精華所在啊！咁好啦，咁我哋如果由解困角度去睇咧，嗱，解困新聞學啦，咁啊，首先解困咗唔同報紙有唔同主角，嗱，呢個好重要。同一單新聞，大家揾位喎，大家係好刻意去揾唔同嘅位嘅喎，其實係。即係跟應翻自己嗰個背景，呢個好有趣，因為通常好多新聞咧係大家揾一個位嘅啫，或者兩個位。呢兩個位係以前示威兩個位嘅做法嚟㗎嘛。呢邊董建華呢邊示威者通常都係以前呢兩個位嘅。11年前就係呢啲啦，應該係咁樣。而家360啦。嗱，呢個係好典型，互聯網產生嘅狀態嚟嘅，就係你傳統報章而家開始揾自己嘅小嘅族群。咁呢個真係一個即係解困嘅分析啦。點解啲報紙會同一件事會揾到10個位或者9個位入啦？但係真係要解困嘅，梗係即係中環有冇得解困啦？我哋有個系列叫解困中環，神咁早已經講咗㗎啦。細估唔到原來係錯咗，唔係前半段，係後半段。點解咧？因為中環係唔使解困，而家係解困金鐘啦，解困銅鑼灣啦。解困尖沙咀同埋解困旺角嘅，係啊，其實我哋應該可以出到4個系列，係啊，
做死同事啊？冇啊，係咯，而家買飯盒好艱難啊，變成一件事，係買飯盒好艱難。嗱咁啊，唔好講笑啦，琴晚氣氛的而且確係好緊張嘅。咁而家咧就舒緩咗，就因為話阿特首委派咗阿林鄭去對話。嗱，我就唔知點解大家可以放鬆嘅。因為呢個係咪一個解困嘅方法咧？唔係解困方法嚟嘅，舒緩咗嘅啫。延遲咗件事啦。文匯報講話特首委林鄭誤學聯啫。誤啊嚇，即係會晤啫，係咪？係齋望咯。你如果同佢唔係傾到啲咩實質成績咧，會晤個誤嗰個日字邊咧，會變成言字邊嘅。OK。產生誤會啦，或者係耽誤。即係究竟我諗耽誤唔會㗎啦，係咪？如果呢件事，我諗一個錯誤係嘛？係一個錯誤嚟嘅，一個錯誤係嘛？因為學聯而家好激啊嘛，真係。咁兩邊嘅，咁你見面，你都要帶個手信去見㗎，你唔係兩手揈揈諗住就去見㗎嘛。咁嗰個手信係乜嘢咧？或者嗰個信息係乜嘢咧？嗱，我哋用解棍新聞學，通常第一個位最容易俾人靴個位，就一係有得傾，一係就冇得傾，即係一係有手信。一係就冇，一係冇手信。永遠你解佢新聞學，點解啲人唔肯去突破呢一點就係，但我哋會突破呢個扯嘅。係 ，OK。咁你知道有手信冇手信下場係啦，你有兩個可能性啊嘛。OK。嗱，如果有空間去傾，我哋仲要睇學聯接唔接受喎。係，學聯接唔接受喎？揀場地啦，揀土地又要揀啦。唔係淨係呢度，我到嗰啲搞掂晒。係，最後真係有讓步。嗰步夠唔夠？咁嗰步學聯接唔接受啦？嗱，因為調翻轉頭咧，而家有個好大嘅誘因咧，俾學聯去接受。差唔多時候，你嘅意思係？唔係，因為只要佢傾到任何嘅讓步咧，上一代嘅政治人物，通通玩完啦，玩完咗。係啊，呢個真係洗咗佢哋版。你都唔知喺邊度咯。其實而家已經咁嘅狀況㗎。你可能喺廿幾版之後咯，係咪？而家已經係咁嘅狀況啦嘛。佢最後一招就係我哋爭取到一啲嘢，我哋接受到。而市民又要接受到嘅。嗱，只要佢接受到嘅話咧，其實上一代玩完㗎啦。喺政治上，你冇角色嘅完全，係咪？發起又唔係你，做又唔係你，做又唔係你，市民又唔聽你講，市民又唔係你。咁所以點解你見到有啲聰明嘅報章，例如明報，咁梗係好聰明啦。會登定兩個校長出嚟咧。係。咁因為學生冇咁快可以組黨同埋有政治嘅影響力㗎嘛。咁啊校長就咁你總有人要收割㗎。係。咁會唔會係呢個部署咧？我唔夠聰明，我就唔知啦。咁但係你又唔好淨係話明報啊，仲有蘋果啊，蘋果又係咁啊。咁又仲佢用單拖添一個佢仲一個喎。咁我哋呢個可能性存唔存在咧？咁永遠有呢個可能性。咁所以學聯收割嘅成果會唔會去咗沈祖堯度咧？最後過咗檔，過咗戶去佢嗰邊咧。嗱，呢個好重要。嗱，但係學聯係好大誘因嘅，呢個係好考驗一個年輕人嘅定力嘅。喂，你只要代任何嘢，其實都會攞咗彩㗎啦。係。咁你有幾大堅持咧？嗱，同埋你一代咗之後，你之後點咧？嗱，你代唔代住先啊？而家變成係學聯代唔代住先啊？即係整個政治力量，學聯代唔代住先。咁呢個就冇辦法再推落去就冇啦，因為唔知政府開咩價。嗱，另外一方面咧就係。我認為較為機會大出現嘅情況咧，就係林鄭召見學生，但係冇手信。係，咁佢做咩咧？佢即係真係講翻一次中央框架咧，就我哋要根據基本法咧，就係咯，即係人大框架不可動搖，又講埋嗰啲咁嘅嘢。咁就嗱咁樣啦，我哋要再推論啦。咁樣我哋仲聚唔聚到啲人咧？嗱，好大機會再聚到嘅喎，因為而家未散啊嘛。係。佢睇住你開會啊嘛，佢仲添加政治力量落去添。但係佢攞唔到嘢俾你傾咧，係好大機會嘅，因為而家我哋見到已經大部分人咧就話成個過程要影住，要公開。嗱，因為上次民主黨行入中聯辦俾人鬧密室談判，咁今次就要眼燈射住啦。咁我要眼燈射住，要眼燈射住，有幾多嘢可以講咧？呢個真係好大問題。
係啊，但可唔可以調翻轉就係、我直情未喺見之前，我已經將所有嘢講晒出嚟先咧？咁呢個就正就係個解困之道啦。嚇！即係嗱，永遠咧有燈射住咧，嗰場咧就真係戲嚟嘅。係咁其實咧，阿林鄭月娥話大家要商討喺咩時間會面嘅時間咧，意思其實喺政治上啊，我唔知今次學生係咪咁嘅政治啦，但係大部分嘅政治就係、我哋商討幾時同人見面咧，其實就係商討幾時傾掂數。到真係會面嘅時候咧，已經揸晒手㗎啦。理論上係揸好晒㗎啦，大家嗰副牌攤晒出嚟㗎啦，已經俾我哋睇一次嘅啫。跟住就合照一張。但係話分兩頭啊，呢個係一般政治所謂老手有嘅情況咋，呢班學聯嚟喎。咁咪學聯會唔會咁咧？嗱，我哋唔知嗱，但係解困生物學嘅精神就喺度啦。即係有手信冇手信，有手信佢收定唔收？冇手信嘅時候係咪預先傾咗，定係冇預先傾咗？嗱，如果冇預先傾咗咧，好危啊！就其實衰過打會員營，係啊，衰過打會員營嚇。咁啊，對於兩邊都唔係件好事。係啊，咁但係難道你覺得會即係有預先傾咗？會預先傾咗又？我諗我預先嘅所謂預先做法就係向公眾公開咗個手信係咩嚟先，睇個公眾反映咗啲乜嘢先，你先入去傾。如果公眾大概即係試一試水溫，如果水溫 OK 咁你起碼我當有幾個 layer 先算啦，有幾個層級，起碼最外圍嗰啲，只係因為睇你唔過眼啊，有啲嘢唔中意啊，呢一紮走開咗先，咁先逐層即係剝洋葱咁樣處理啊，唔係其實你唔知點樣傾嘅喎。係，咁我哋都提供過好多個答案㗎啦。其中一個答案咧就係政治問題政治解決啊嘛，學聯話。咁我哋就其實應該話投票問題投票解決嘅。今次係講緊香港人有冇呢一票嘛？呢一票有幾大代表性嘛？咁所以我哋嗰個建議就係、可唔可以整翻一個制度，就係俾人民去就住個政改方案先投一次先投一次票咧。咁你投咗一次票嘅時候，咁起碼即係大家係對呢一個方案有一個認受性，定係否決咗呢一個報告？咁阿爺唔會被落面啊！係你寫錯報告俾我，你交代唔到香港人個民意。咁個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回帶啦？即係將政改五部曲回帶翻去前面咧。我諗有個呢件事，我即係覺得呢個投票呢個事有個好處嘅，就係咁而家講緊我當學聯講個數目係真20萬人啦。咁即係話仲有好多人未喺呢件事上邊表達噶嘛。咁我係政府嘅話，我要公平處理嘅話，我起碼要同另外嗰幾百萬交代啊。係啊，我都同可能佢哋支持你嘅，可能佢哋唔支持你，我唔知。咁我咪拱翻個盤出嚟嗱，而家唔使霸啦。小商戶有票投，你哋又有票投，中產又有票投，投一鑊咁睇下。咁有個好處就係，因為既然個咧議會，你哋大家認為個議會個民主認受性唔係咁高嘅話，咁呢一鋪夠高咯啩，咁就會好解決到咯，我覺得。